跟住咧，去到第五條啦。第五條咧，佢就話而家有個 club 咧，咁就有 total 有180個會員啦。咁啊，當中咧男仔個人數咧就比女仔咧多出40%嘅。咁啊，題目咧得一個問題嘅啫，佢就問你究竟啊，而家嗰個男性嘅人數同埋女性嗰個人數咧，嗰個差距有幾多個人？好啦，咁首先啦，你而家會見到成條數啦，成個問題啦，男仔同女仔個人數都係唔知幾多人嘅。咁既然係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咁首先咧方便嘅起見，我哋就假設啦，let X be the number of males 先，即係話我哋而家咧就假設啦，就男性嘅人數咧就有 X 咁多人，X 咁多人，OK，好啦，咁如果你假設咗啦，男性嘅人數有 X 咁多人嘅話咧，咁女性嘅人數咧，咁因應翻啦，成個會咧就得180個會員嘅啫。如果當中咧男性人數咧就有 X 咁多人嘅話咧，咁換句話嚟講，females 咧應該係會有幾多人咧？females 咧就會等於翻總數180，就會減翻 X 男性嗰個人數，咁你就會計到咧 females 咧總共係有180減 X 咁多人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跟住落噶咯喎，而家咧我哋就再睇一睇翻啦，因為男性嘅人數係要比女性嘅人數咧係多出40%噶嘛，咁即係講緊而家我哋而家有兩個數，分別 X 同埋一個叫做180減 X。留意翻 X 而家呢個 X 咧係講緊 males，即係男性嗰個人數嚟嘅。OK，而呢個180減 X 咧就係講緊 number of females 嘅，即係女性嗰個人數嚟嘅呢個。好啦，咁啊睇翻啦，因為題目講嘅就話 males 咧係要比 females 咧，即係女性個人數咧係要多出40%。換句話嚟講，就即係講緊呢一個男性嘅人數 X 咧，就會係要等於翻呢個女性人數180減 X 咧，就要再額外乘多個叫做1加40%俾佢。OK，乘翻一個叫做1加40%俾佢，咁你先會咧得出以下呢個數式，就係男性嘅人數就會等於女性嘅人數咧，乘翻一個1加40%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係借助翻呢一條嘅數式咧，就去計算翻嗰個男性人數 X 嗰個數值出嚟嘅。好啦，1加40%就即係講緊1.4，1.4乘180減 X 就會等於翻左手邊呢個 X。好啦，乘翻入去嘅咯喎，1.4乘180先。1.4乘180，你會計到252啦。然後1.4再乘翻呢個 x，我哋就會有減1.4咁多個 x。OK，x 等於呢一個減掉過去變加，所以我哋就有 x 加1.4個 x 等於252。好啦，接住落啦，而一個 x 加1.4個 x 前後，我哋就有2.4咁多個 x 等於252嘅。好啦，最後再將2.4除翻過去，乘掉過去變除啊嘛，咁我哋就會計到 x 咧就會等於252除翻2.4。OK，你會計到係105嚟嘅。換言之，就即係講緊而家喺呢一個會嚟講啦，喺呢一個會嚟講啦，180個成員嚟講，當中咧有105個咧係男性嘅人數嚟嘅，而女性嘅人數幾多個啊？咁我哋咧就將所以咧，我哋就計翻啦，女性人數 number of females 咧就會等於總數180減翻105，OK，然後你就會係計到75嘅，75個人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分別地啦計到男性人數105個人，而女性嘅人數咧就有75個人。但係唔好咁開心住喎，因為我哋再睇翻題目，我哋題目事實上咧係要做乜嘢㗎？我哋要係揾翻 the difference of the number of males and the number of females 㗎嘛，即係話我哋揾翻男女之間嗰個人數嘅差別有幾多個？咁所以咧我哋就話啦，最後尾要答翻問題，所以咧 the difference就會等於翻啦，就係男性嗰個人數咧105個人，減翻女性嗰個人數75個人，最後我哋就會計到係30人嘅。咁到此為止咧，我哋先至係真真正正咧就完成咗呢一個嘅問題啦，就係男性比女性嗰個人數嘅差別咧就比佢多出30個人嘅。